Vicky 係同我上年傾起呢一個 show 啦，跟住其實上年嘅時候，其實諗住同 Vicky 合作一首歌嘅，點知係啊有可能去做呢件事啦，點知突然之間有個邀約話，不如一齊做一個咁樣嘅 show 啦，跟住梗係好啦，好開心可以有一個咁樣嘅機會一齊玩啦。咁我覺得今日同埋呢一個場地係第一次嚟啦，我覺得 rehearsal 嘅時候都覺得呢個場嘅聲好靚，成件事好 grand， 嗰件事係有少少令我諗翻起同小考上一次另外一個 show 嘅表現啦，嗰件事係好有親切嘅感覺，但係又有好新嘅 feel， 咁所以係今次係好開心可以嚟到呢個舞台咯。好多謝張傑，我都好開心，我哋原來第一次合作會係喺東九文化中一齊發夢，係啦。咁不如我都問下小考啊，今次呢一個演出有冇啲咩深刻嘅嘢啊？對你嚟講？我覺得好深刻嘅係因為呢啲歌咧，我自己啲歌我唱過好多次啦，咁然後今日要其他人嘅歌我都聽過好多次，即係喺呢個 show 之前我已經聽過，但係我唔知點解我喺練習嘅時候咧，其實啲歌冇咁傷感㗎，但係唔知點解每次聽到譬如啲 choir 出嚟嘅時候，即係喺我嘅屋企練習嘅時候，我就會自己起雞皮啊，眼濕濕，但係我唔係傷心，我係覺得哇點會咁美好啊！即係我覺得嗰個音樂嘅美好就係佢令我起雞皮啊！我嗰個感動係啊，喺呢個。希望你哋都 feel 到呢個場地咧，其實嗰個有雞皮係啊，音響系統咧，其實咧佢哋有一個係沉浸式嘅音響系統。頭先有冇感覺被包圍啊？發夢嘅時候啦，同埋即係啲音樂起嘅時候，尤其是今晚咧，因為我哋都會即係有機會做第二場嘛。其實我自己會覺得，哇！呢一場夢今晚再深入咗，係啊。咁喺呢一個夢境裏邊咧，好緊要扮演好緊要角色咧，就係阿 Chris 嘅團隊，就係我哋嘅媒體藝術創作嘅團隊。可唔可以分享少少？其實大家覺得 visual 好靚啊，俾到呢樣掌聲。多謝晒。分享下其實我哋創作裏面，即係我哋喺度交流創作嘅時候，有啲咩 inspire 到你呢個呈現咧？首先好多謝Vicky 啦、朱榮編啦，邀請我哋藝術團隊創作，因為今次好特別啊，因為見到有好多元素、好多文化符號啦，同埋好多好出色嘅演員啊、藝術家一齊去合作。咁我哋好高興喺我哋喺媒體藝術嘅方面可以 contribute 到喺呢一個夢境裏面。咁喺台上面咧，大家應該會見到一個圓圈嘅。咁其實咧喺好初期嘅時候 ，Vicky 同埋朱榮編揾我去傾嘅時候咧，我哋想講嘅其實就係夢境，其實我哋對於時間係一個好逼或者好似好虛幻嘅一個存在嚟嘅。咁所以喺今次呢個表演裏面，我哋會想將時間呢個概念啦，好似融入咗一個蟲洞咁嘅概念。咁蟲洞就可以帶觀眾去穿越唔同嘅時間點。所以喺成個 show 裏面，我哋分咗有用咗我哋香港可能係前期少少嘅電影啦，亦都用咗我哋過去、現在、未來，去到未來嗰部分有好多嘅唔同嘅舞蹈啊，再加入唔同嘅元素去融入咗。咁希望今次喺成個體驗裏面咧，除咗係喺個夢境裏面，大家頭先阿 Vicky 講到原來發夢我哋係一個睜開眼嘅夢境嚟嘅。咁而啱啱對上其實啱啱又有另外一個 project 係知道一個 terms 叫 Dreaming Yoga。咁其實原來咧就有個喺夢裏面咧，我哋夢醒嘅時候咧，都可以有一個嘅 practice 嘅，就係話我哋可以點樣喺個夢境裏面去 control 我哋自己嘅夢咁樣。咁所以喺今次嘅表演裏面，就好似一個修行咁樣，好似同大家一齊去修行，可以穿越時間啦，或者係將自己唔同嘅理念可以帶到出嚟咁樣。好多謝 Chris visual， 當然希望可以繼續同你合作啊！多謝。咁我又問翻我嘅好重要嘅創作伙伴啦，朱榮編啦。我哋完 show 啦今晚，雖然我哋聽日仲會見面嘅，因為我哋聽日都會去金像獎頒獎典禮。聽日對手嚟。係我哋對手嚟，我哋唔係好 friend 嘅其實。係啦。咁但係都問下今晚有咩心情如何咧？演出咗呢兩場。今晚完咗 show，終於到我去發夢啦！都記得瞓啦，係嘛？先記得瞓，但係真係好開心，因為好少可有機會即係同歌手啊，同埋住 orchestra、仲有 choir、仲有成隊 band 一齊去發呢場夢。咁其實仲要即係我本身拉二胡同埋做電影配樂啦，咁都好想去，即係其實個夢想係想係將佢作為一個現場嘅音樂去俾大家感受下。特別東九呢個場其實應該係我哋第一個嘅音樂 show 喺東九呢個場開嘅。第一個流行音樂會啦。會咁樣，咁所以我哋係活用緊呢度全部嘅 speakers， 因為其實我哋 mixing 咧，即係我電影嘅 mixing 咧，有時係會有全景聲啦，即係唔止係左右喇叭前後啦，仲要係有天花板啊，呢度全部有晒。咁
咁我啲破地獄嗰啲，係我聽到啊，喺後邊咧有人係咁玩嗰啲，係啊，走嚟走去。仲驚喺後邊。咁你聽你 send 俾你聽。咁但係 anyway 好開心，即係有呢個咁嘅機會，咁所以都好開心同埋大家一齊去可以同我哋一齊癲，咁所以 thank you。咁阿 Van 你俾個機會你問我嘢啊？係啦，考你，你係才子嚟㗎嘛？多點。喂，呢個問題你趁咁樣答埋，我覺得你好有才華咯。係啦，咪講真嘅，係啦，即係我估唔到佢問呢條問題，但係咁講翻，其實呢一場 show 我哋其實就係合作創作啦。咁我哋嘅分工就係我哋一齊去策劃，一齊創作。咁而阿 Van 亦都負責音樂嘅總監啦，佢音樂總監啦。咁但係我哋實際係點樣 split 個 work 咧？就係、如果大家其實譬如夢呢個 concept 啦，或者一啲好框架式嘅嘢，譬如話啊蟲洞嘅概念，我同埋 Chris 傾啦。我諗所有包住個 show 嘅嘢，其實就好多係我去整合啦，將佢。咁但係咧，音樂所有個內容，譬如話大家聽到嘅編曲啊，所有點樣嘅音樂上嘅鋪排咧，其實都係阿 Van 啦。咁我哋就一齊去傾個歌單啦。其實我覺得我同佢之間嘅合作係好啱好嘅，即係我一定唔會夠佢音樂叻㗎啦。咁但係其他嘢咧，發夢呢啲嘢咧，我都 OK 嘅。咁所以細個聽你歌長大嘅，點會？我諗大家都有係咪？所有啲。大家可以翻去聽多啲我寫嘅歌嘅，係啦。咁而我諗今晚亦都係一個，我覺得係對我嚟講係 celebrate 緊流行文化咯。其實希望大家都睇到我哋裏面嘅心思，裏邊有唔同嘅年代嘅電影啦，嘅一啲配樂啦，有唔同年代嘅歌曲，有我哋揀嘅歌曲、流行曲咧，都希望俾一個重新嘅想像大家。其實流行曲嘅維度都好闊，係啊。咁亦都有街舞啊，其實我覺得即係街舞係而家一個好重要嘅元素，所以大家可以多啲擁抱流行文化，無論佢係電影、音樂定係跳舞。多謝大家。喺呢個時候，不如我哋俾機會大家都問下問題，同埋有冇一啲嘢想知嘅關於呢個 show？嗱，我哋咧就因為哇今晚觀眾非常之踴躍對呢個 Q&A。咁你哋咧就如果有問題想問嘅話咧，就舉手，我哋咧就有工作人員遞咪俾你。咁我而家睇下先，我而家數3聲睇下邊個舉手，佢唔準偷步㗎，係啦，1、2、3。OK， 大家睇唔睇到邊個先啊？不過不如你揀啦 ，Jeremy。唔揀啊，阿 Van 揀。佢多次。好，係你啦。嚟多次啊！1、2、3。真係快啲嘅。邊個佢？第幾行？第四行。白色 T-shirt 係咪呢位 ？OK。Hello， 我想問你哋喺揀歌嘅時候啦，即係有咁多首歌，點解你會特登要揀呢幾首去做remix 又好再表演過？咁係咪我或者朱文編答啊？定係 Jeremy 答？我驚佢唔識答，我都唔識答點樣揀呢啲歌喎。我係被安排嘅。不如我又講下，你又講下好嘛？嗱，首先咧，我哋有個要求啦，就希望有唔同年代嘅流行曲。咁所以頭先大家聽到咧，會有一啲 cover 咧，譬如都有哥哥張學友嘅歌啦。而家嘅歌咧，亦都會有譬如 Jeremy 嘅小巧，而家佢哋都好近期嘅歌啦。亦都有一啲可能唔同嘅維度啦，講緊譬如話都有少少希望大家都聽到我同阿 Van 嘅作品啦，所以亦都有有空漂白啦，亦都有戚速啦。咁其實呢啲選曲都有個故事性嘅。如果大家有留意嘅話，其實都係講緊點樣由一個覺得自己係咪都有人接受啊？跟住慢慢去俾翻力量自己，呢一個咁樣嘅故事線嘅。咁其實如果你聽翻成個 show 由 part 1去 part 3，其實 part 1咧就好似有少少係，咦我而家進入咗個夢境，哇我又夢到好多嘢，哇有啲好驚嘅，可能有一啲唔同嘅情緒流出嚟。咁但係去到 part 2咧係比較 healing 啲嘅，係比較治癒人心一啲，就係俾翻個力量自己。但係去到 part 3咧就係
展望嘅一個好似發夢去到就嚟醒，我好希望有一種能量嘅嘢係啦。咁阿 Van 有咩補充？我對呢個歌單。我哋呢場 concert 其實係我哋係 Pop Culture Festival 嘅 opening 嚟嘅，咁所以我哋好相信其實我哋喺香港嘅流行界都好重要嘅3個行業，一個就係電影嘅行業啊，樂壇啦，同埋 of course 係舞壇啦，跳舞壇都係我哋構成我哋嘅 Pop Culture 嘅一環，所以我哋嘅3 part 就係咁分。咁第一 part of course 就係我揀咗好多經典嘅電影啦，咁係《倩女幽魂》同埋《一生所愛》啊，跟住我出嚟嗰陣時就係有一紮我諗70-80年代到而家嘅好多唔同經典嘅電影配樂嘅 melody。咁第3首我自己自肥，因為我同 Vicky 嘅電影啦，佢嘅《世外》咁同埋我嘅破地獄啦，咁我就會 merge 埋一齊咁樣啦。咁第4首就係一套好 means a lot to me 嘅電影，就係《悟空傳》啦，因為係我入行嘅第一套嘅電影配樂電影啊，郭子健導演都有嚟到聽，就係《悟空傳》嘅導演，多謝你帶我入行。咁 of course 就 second part 就真係好中意兩位歌手嘅聲音，我哋就揀咗好多，有啲就係嘅哥哥嘅歌啊，同埋你哋本身自己嘅歌啊，同埋我好想聽你唱《發光漂白》，所以空神。你夢境成真係咁今晚。That's the purpose。另外亦都邀請到阿 Chris 即係媒體藝術方面，其實就好似有咩咁講，我哋想 showcase 好多流行文化，但同一時間用一啲媒體藝術嘅角度都去呈現，其實好似 blend 咗好多唔同嘅文化元素喺埋一齊。其實所有嘅元素其實都可以共存同埋一齊共同發展，其實係。我哋玩下舉手去。好啦，我哋第2輪舉手啦，可以。係啦，我覺得又係我數1、2、3，你睇好唔好？冇理解。即係你數1、2、3。我1、2、3。我覺得好似後邊呢一位係啦，冇錯。你好啊，我想問表演者們咧，頭先有唔同香港流行文化 showcase 啦，有 choir、有 beatbox、有 dancing， 呢啲同你哋 crossover， 未必係你哋成日做嘅 collab 嚟嘅。咁喺呢啲嘗試入邊，你哋有冇覺得一啲好玩或者挑戰嘅地方可以分享下咧？我覺得勁開心咯，超級自肥，唔係自肥咯，超級人哋餵肥我哋咯喺呢個 show 入邊。即係我自己啲歌都冇，即係譬如可能我自己演唱會都未必有一個咁嘅資源去請一段 choir，唔係請一隊 choir 或者請一隊嘅弦樂啊各樣嘅嚟咁樣去做一首歌或者幾首歌嘅表演，其實係好奢侈嘅。我覺得我哋今晚係食緊一餐好貴嘅飯，然後好有營養咯，所以多謝兩位廚師煮咗咁好食嘅嘢俾我哋食。點解我咩都係關於食嘅？OK 嘅，食得是福嘅。咁喺我自己覺得首先當然啦，一隊 choir 係令到自己嘅作品係更加哇，有一隊和聲出咗嚟嘅時候，嗰個 touching 係再大啲嘅感覺嘅，係有種毛管動，令到自己更加投入到首歌啦。跟住其實同小巧嘅合作，其實上一次我哋嘅合作其實可能得1首歌咁樣，今次多咗少少啦。咁但係成件事係見到係有2首，咁但係我覺得係今次係有好開心可以繼續同小巧合作嘅，因為我哋一開始就哇好期待啊，真係好期待我哋做啲咩。跟住其實我覺得最開心嘅係可以同小巧一齊唱 Golden 啊！哇 ，Golden 真係邊個揀㗎？但係點解耷低頭啊？Golden 啊，我係練咗都唔知幾耐啊！係啊，真係要大家要俾啲掌聲小巧，因為呢首歌係我經常就唱低發，小巧完全係。其實咧有段估嘅，佢一初佢話揀 Golden 嘅時候咧，我係否決咗嘅，因為咧我唔知道係合唱，因為我話哇，如果 Golden 呢首歌獨唱，我覺得我真係未必得喎咁樣，跟住佢話唔係 Jeremy 都會唱咁 OK， 咁佢就苦練，咁但係都如果唔係因為呢個 show， 其實我唔會去咁樣咁 intense 去練歌，我甚至乎買埋嗰啲練單條嗰個玩具，係玩具唔係玩具工具啦，翻嚟去練呢首歌，所以多謝你哋揀咗 Golden 呢首歌，令我嘅六嚿腹肌藏咗喺下邊。多謝兩位，多謝每一位幕後幫助呢個 show 嘅人。
俾多啲信息Bernie小校，佢哋真係練得非常之專業啊，同埋其實佢哋真係特登 request 可唔可以做多啲 rehearsal 啊，因為都好想個表現好好，係啦。好啦，我哋發夢嘅時間就差唔多啦。呢一場非常之好嘅夢，好希望大家繼續支持香港流行文化，因為真係有你哋嘅支持，我哋先會可以繼續做好嘅作品俾大家，係啦，好多謝大家 ，thank you， 好多謝方明志，多謝今日嘅講者，thank you。多謝咁多位觀眾同埋嘉賓嘅分享，依家可以有請各位嘉賓先到後台休息。原來呢一場咁美味嘅大餐嘅形成係由咁多夢想同埋努力編織而成嘅，過程有啲複雜，但係最後都成功拼砌咗一個屬於我哋獨一無二嘅夢境。當然嘅呢個夢境嘅完成，點會少得各位觀眾同埋粉絲們嘅支持呢？